大家好，今次又離開觀塘，去到第二個區。去到呢度土瓜灣去揾嘢食，呢度有好多食店喺北帝街同埋喺土瓜灣度，睇睇又喺度揾到啲咩食。第一站嚟到土瓜灣站 B 出口出去，就係落山道，幫襯呢間茶餐廳，叫咗一個午餐。鮮梨例湯、霸王花紅蘿蔔瘦肉湯，夠潤夠甜。呢碟係醬爆四季豆豬頸肉飯，54蚊，份量足夠嘅。豬頸肉爽滑，醬汁少少香辣。四季豆夠腍，白飯就軟一啲。食飯送熱飲，凍飲加2蚊。總結呢碟豬頸肉飯味道幾好。下一站嚟到新山道，幫襯呢間西餐廳，睇睇佢哋嘅餐牌，最平嘅50幾蚊就有得食。叫咗一個飯試試。鮮梨餐湯、黑松露忌廉湯，味道一般。呢個係焗白汁海鮮飯，59蚊，賣相係好差，水汪汪，仲好大異味，我當佢芝士味啊！海鮮又普普通通，睇見都唉唔想講啦，在心中勉強食咗2啖，算罷啦。飲品要加7蚊，呢杯凍檸茶全餐最好啊！總結呢個焗海鮮飯，算我唔好彩，仲要收加1，總共73蚊。跟住嚟到北帝街，幫襯呢間食店，一間比較舊式嘅食店。佢哋嘅午飯好平，48蚊就有得食，叫咗個飯試試。呢度有熱茶同埋凍茶俾你飲，唔使俾錢。熱茶茶味夠香。呢個麵醬蒸黃花魚48蚊，送一碟時菜。黃花魚係正常大細。麵醬係少少甜味，溝埋啲豉油一齊，嗰個鹹香味係好味嘅。魚肉好嫩滑，一梳梳魚肉好食。白灼菜心夠腍，俾一個桶仔嘅蒸白飯俾你，白飯夠軟熟。加啲蒸魚醬汁落去，好食。總結呢個蒸魚飯48蚊，真係好食又抵食。喺北帝街附近一帶都有好多兩餸飯店，30零蚊就有得食。跟住嚟到另一邊嘅落山道，我都唔識路㗎，慢慢行就揾到啦。居然仲有呢間平價燒味店，觀塘嗰間都執咗，好懷念。佢哋嘅燒味飯只係賣20蚊，買一盒嚟回味下。呢盒燒肉飯20蚊，份量足夠嘅。燒肉肉質夠腍，皮啊梗係唔脆啊。有少少肥肉，輕輕鹹香味。白飯正常。有葱蓉撈飯食，唔會過鹹。總結呢盒燒肉飯20蚊，抵食啦。下一站嚟到馬頭角道，幫襯呢間粉麵店，比較細嘅一間食店。
睇睇佢哋嘅餐牌，叫咗一碗麵試試。呢碗魚湯秘製沙爹牛筋冷麵49蚊，都算夠大碗。牛腩麵肉質比較硬，普通咗啲。牛筋係爽滑有彈性，有生菜做伴菜。生麵爽彈，冇乜太大嘅鹼水味。沙爹湯底係略嫌冇咩味道。凍檸茶要加3蚊，正常味道。總結呢碗牛筋冷麵味道只係一般。跟住嚟到土瓜灣道，幫襯呢間粉麵店，睇睇佢哋嘅餐牌，33蚊就有得食，叫咗一碗麵試試。呢碗鮮墨魚酥麵33蚊，觀塘係冇墨魚酥麵食。睇到有幾多墨魚酥，肉質爽彈，夠鮮味，易咬開。生麵夠滑，但鹼水味多咗啲，加啲辣椒油好食一啲。香葱湯底少少鹹香味，加油菜只加9蚊，菜嘅份量足夠。即係你要晒。生菜夠爽，蠔有少少鹹鮮味。總結呢碗墨魚酥麵算係好食。跟住嚟到天光道，幫襯呢間小食店，就買呢兩款小食試試。呢個係秘醬陳皮魚蛋，10蚊有8粒。陳皮魚蛋一般都係好細粒，肉質係一般，醬汁夠香辣，好味。呢個係戒恩多，15蚊。正常方包大細，看得鬆脆。戒恩醬少少香甜，夾埋多士一齊食，好味。跟住又返嚟北帝街，幫襯呢間麵包店。佢哋嘅麻薯波波賣10蚊3個，見到啱啱出爐就買一份。呢個麻薯波波10蚊有3個。呢個係芝士味，聞到好香。外層少少脆，裡面夠軟熟。呢兩個係脆皮菠蘿味，外層就係菠蘿包面嗰啲脆皮，又甜又脆，裡面夠香又軟熟。總結10蚊有3個麻薯波波，真係好食又抵食。又返到去土瓜灣道，幫襯呢間麵包店，見到個酥皮雞批幾靚，買一個試試。呢個酥皮雞批13蚊，大過我個拳頭。酥皮有好多層，夠香。酥皮鬆化香脆，裡面嘅雞肉夠腍，少少鹹香味。總結呢個酥皮雞批係好食嘅。喺土瓜灣最多食店嘅就喺北帝街同埋土瓜灣道，就喺呢兩條街行嚟行去。跟住幫襯北帝街呢間茶餐廳，比較細嘅一間茶餐廳。佢哋嘅下午茶餐可以自由配搭，叫咗一個試試。呢個係迷你卡邦尼意粉加蛋三文治，42蚊。意粉真係好少，仲細過件蛋治。意粉面有好多芝士，好香。扁意粉好爽滑，
配料有煙肉、蘑菇、冬菇、火腿，醬汁調味夠香。蛋三文治夠大件，白包鬆軟，雞蛋夠厚，雞蛋夠滑，夠香蛋味。凍檸茶要加3蚊，正常嘅。總結呢個下午茶餐係好食嘅，但係份量太少。下一站嚟到土瓜灣道呢間食店，一間類似大排檔嘅食店，有客飯套餐同埋小菜都有得食。叫咗個客飯套餐試試，先嚟碗例湯，花生豬骨湯夠清甜。呢個係醬爆黃鱔飯，58蚊，賣相呢有鑊氣，黃鱔份量算多，肉質爽彈，醬汁夠香，配菜嘅甜椒、西芹、洋葱都好食，醬汁有輕輕嘅香辣味，白飯夠軟熟。食飯送熱飲，凍飲加2蚊。總結呢個黃鱔飯係好食嘅。今次最後一站嚟到土瓜灣道，幫襯呢間糖水鋪，一間比較傳統嘅糖水鋪。睇睇個餐牌，叫咗一碗糖水嚟食，你個土瓜灣之旅嘅結尾。呢碗係熱腐竹雞蛋糖水，28蚊，普通一碗嘅份量。腐竹好嫩滑，糖水輕輕甜味，雞蛋夠大隻夠滑，個蛋黃都好綿滑。總結呢碗腐竹雞蛋糖水係好食嘅。鍾意呢個頻道影片就請我訂閱同撳埋個鐘仔，下次有新片推出就即刻收到通知。今次土瓜灣揾食之旅已經圓滿結束，下次再去第2區再食過。多謝大家支持收睇，拜拜。